本來佢小學嘅時候讀嗰啲正規嘅主流學校咧係冇乜問題嘅，但係一到中學之後咧，嗰啲功課壓力啊，佢同人哋相處嘅問題就凸顯咗出嚟啦。佢咪就厭學啊，種種因素啊，咁佢咪就覺得好難再喺主流學校再讀落去，跟住尾佢寧波中學嗰個黃社工就話轉介佢非主流嘅學校啊，咁俾佢讀一個學期咁適應嘅啫，咁讀落去佢覺得開心，咁無形中我哋都少咗好多壓力㗎嘛，因為啲功課你如果係咁樣繼續咁樣，佢自己又唔開心，我哋又不但止要俾錢佢去補習，仲要佢都完成唔到啊！對嗰啲功課輔導班啲老師都話佢對佢好嚴格督促嘅，但係佢都係我行我素。你知道呢啲自閉症兒童都係好固執㗎，所以佢都話嚟到呢度好似天堂。佢起碼開朗咗咯。佢食飯係一個問題嘅，即係佢好揀飲擇食。咁我覺得老師呢方面經常因為佢唔食就好有耐性咁就叫佢，就算你唔食嗰啲餸，唔中意食嗰啲餸，你都食咗啲飯。嗰個照顧係好細緻，呢方面我覺得係學校係做得非常之好，同埋咧對佢情緒嘅撫慰咧係好到位。佢以前喺屋企咧，佢唔中意個開心，有時逆下個意咧，佢會大叫嘅，情緒好激動嗰陣。但係呢一年嚟又冇啦，就我覺得係好大嘅進步。咁咧佢嚟到學校呢邊，嗰啲同學好多都係講英文嘅，佢中意講英文。咁佢可以好有自信咁同嗰啲南亞裔嗰啲講英文同學咧溝通。咁啊無形中佢 friend 咗，自信心增強咗好多，覺得開心咗。我諗最主要係要了解你個小朋友嘅需要咯，明白咗佢嘅需要，帶佢嚟呢度睇咗之後咧，就會發覺佢校因為佢嘅師資好充足啊，同埋咧對呢啲兒童係好大嘅幫助同埋鼓舞嘅，所以咧我覺得百聞不如一見啦，你親身嚟睇下，咁你一定係覺得係幫到個小朋友，我都係覺得值得推薦嘅。